喺香港啊，西貢萬宜水庫東壩有一個地方，雲在野氣從來都未去探索過嘅，佢就係破邊洲。成日咧喺西貢搭船咧，都會經過咧，我都會見到有人咧喺上邊嗰度行山啊、野餐啊、露下營咁嘅。咁咧想去呢度好耐啦，咁今日咧就有幸同小樂一齊去呢個東壩啦，跟住再行過一條好崎嶇嘅捷徑，去到破邊洲對面，去欣賞呢個超級壯觀嘅奇景啊！咁事不宜遲，即刻帶大家去睇下呢條崎嶇嘅路，同埋破邊洲壯麗嘅景色啦。其實破邊洲隔離呢係有個沙灘仔嘅，嗰個沙灘仔呢，我都想喺嗰個沙灘仔嗰度過一晚。咁啊，親身落去嗰度視察個環境，但係個環境呢又唔係好適合過一晚，因為呢全部都係啲鵝卵形嘅石啦，又唔係沙地喎，又冇草喎，咁啊瞓起上嚟就唔係好方便啦，同埋可能驚佢潮漲嗰陣有危險啦，所以最後都係放棄咗喺呢個沙灘仔嗰度去過一晚。咁去呢個破邊洲呢，最方便快捷嘅方法，咁梗係搭的士去呢個東壩啦。西貢東山巴人，西貢東巴人。東壩都靚啊！我哋都係第一次去。東壩靚啊，唔同啊！入到東壩呢啲地方，就算落雨咁計啦，係淋濕咗個頭啊，冇咁易頭痕嘅。如果喺市區係啊，因為淋濕嗰陣咧個頭好易痕嘅，因為冇得污染啊嘛，乾淨啊啲雨水都，所以住呢度啲人都長命啲。如果大家好，我文在野，身處嘅就係西貢嘅東壩，我哋要去我身後嘅破邊洲，就係呢個篤篤啊！呢度係我第一次嚟，一嚟到已經覺得呢個環境超正。我哋而家就去下邊進發。東壩啦，咁淨係的士可以入嘅啫，因為係禁區嚟嘅。咁你想慳錢嘅話，視乎你喺邊度搭的士啦。你可以搭巴士去到北潭涌，跟住再轉的士，或者直接喺市區搭的士入都可以嘅。咁喺北潭涌公共停車場咧，搭呢個的士入去咧都係70零蚊嘅啫。到咗呢個東壩之後咧，其實行落去嗰條破邊洲嘅捷徑咧，只需要半小時嘅啫。同埋呢條路係好靚，好多人影相啊打卡嘅。那時慢，那時快，我哋行咗落呢度啦，已經喺呢條長嘅副壩路咧，呢啲 T 字形嘅石咧 ，H 字形嘅石咧，好鬼盞鬼，好似唔似日本 feel？ 喺上邊望落嚟已經覺得呢度好有日本 feel。今日話就話紅日之後，不過好多人都係。嗰度係有一個遠處嘅一個窿，山窿，拎住過嚟探索下先。So beautiful， 但係啲海味又唔係好好味嘅，都臭臭地㗎嘛。咁呢個時候，梗係要喺東壩呢個咁靚嘅堤壩上面放下飛機先啦。
就你已經去到呢個捷徑嘅入口啦。其實係要爬呢個鐵絲網。當時我哋見到咧，其實有好多人咧都會選擇行呢條捷徑，因為過去破邊洲實在係太快啦。年紀咧由後生啦，去到中年啦，都有人會行呢條路，佢哋真係相當勇敢。好啦，到咗懸崖邊啦，而家就開始行呢條崎嶇嘅路上去。哇！呢條少啲體力都唔得。你哋仲要孭住咁多嘢？行呢條路咧，真係要手腳並用，你個身體少啲力都唔得。個鐵絲網啦，你要用手啦去捉住佢，你先可以行條咁窄嘅路啦。咁啊，過完鐵絲網上斜坡，你又要用手捉住啲石頭嘅罅隙，你先可以爬上去。因為嗰度實在太斜，加上我哋個背囊有10幾20 kg 重咧，所以其實雖然個路程係短，但係其實你身體係要用比較多嘅力氣。呢嚿唔穩陣。好，得，喐嘅。Go。上都唔難啦，落去就難㗎。咁當你爬完鐵絲網啊，上完咁陡峭嘅山崖之後呢，其實之後嗰段路呢都係冇乜特別嘅，都係啲山路啊，有啲係有樓梯添，跟住行多10分鐘啊、15分鐘啊，咁你就可以去到呢個破邊洲對面㗎啦。其實嗰度係最危險。OK 嘅。嗱，呢條咪第2條路咯，我諗。係啊。不過呢條路快啲啦。咁走一陣呢，我哋都係選擇行返呢條捷徑走，因為實在太方便啦。咁但係呢，我就揀咗喺嚟嗰條路隔離更加近崖邊嘅路行，其實都行到，都比較易，就唔使瀡落去咯。因為我哋嚟嗰陣係爬上嚟啊嘛，咁走一陣我又孭住咁重嘅背囊，唔想瀡落去，咁咪揀咗隔離有條懸崖邊，仲有條路仔行。
Thank you。小心啊！你到天明嚟得唔得㗎？